嗰種即係重點，我覺得唔可以睇同樣面積嘅單位。哦，重點係唔可以睇同樣面積單位。點解會咁樣咧？我覺得因為我又話俾大家聽點解我要玩抽油煙機，其實我有苦衷嘅。我同你老豆講嘅衰女。黃金髮又嚟到家居展啦！呢個咁大型嘅盛事咧，將會喺6月7號至10號喺灣仔會展舉行。咁另外我哋 ST 同工匠都有參加。除咗好多秒場限定優惠之外咧，今年我哋仲有成品家私，性價比高㗎。我哋嘅 booth number 係 H11到20，希望到時可以見到大家啦，記得支持啊！我諗我頭睇梁師傅唔使愁，大家好，我係 ST 梁師傅啊！今日大家嚟到喺邊度咧？就係屯門一個公屋單位。咁啊咁啱咧，我哋嘅客戶咧，甄小姐喺度啦，咁可以分享一下佢哋嘅過程啦，或者嘅心思啦，俾大家聽下嘅。每一個裝修工程都有佢一個獨特嘅故事，而每一個屋主咧都有佢自己夢想嘅家。我哋希望透過分享呢啲故事同埋裝修經歷，傳遞喜悅同埋靈感。咁啊，我哋一入到嚟咧間屋啦，就會見到有個好大嘅儲物櫃。阿甄小姐呢度係擺鞋櫃啊，定係咩咧？諗住預留擺棉被啊，擺衫啊。因為咧今次咧你個單位都哇都好多嘢喎，可以擺到。咁咧大家會睇到個門咧，就咁唔使換大門嘅情況下咧，可以游一游佢啦。咁啊成件事就會好好多啦。咁啊呢邊就會睇到另外一個儲物好大嘅空間啦，上面係擺啲公仔。應該係啊。應該準備係嘛？展示下。咁啊下面啊擺鞋啦，好明顯就今次咧呢個單位咧係用咗家私嚟間隔嘅。大家會睇到間房咧呢度個間隔咧都係用木間嘅，係一個家私嚟嘅。咁所以就唔需要用到專長去間啦。幾時搬入嚟諗住？聽日。我聽日。搬到公司約咗聽日。哦，聽日搬㗎啦，所以咧大家見到咧咁多嘢咧，就知道就係差唔多搬入嚟嘅。嗱另外又睇翻呢邊啦，呢度咧就睇到啦，佢有一個無敵嘅兩個 mon。你好中意打機嘅咩？定係工作需要咧？之前用開冇話有帶埋過嚟。嗱呢張台咧，好多人都中意嘅，無論係而家拍緊片嘅兄弟啦，你頭先佢都話佢想要嘅，我而家唔敢出聲喎。大膽啲，我想要咪出聲咯。香港買咧呢張嘢咧，不如話俾觀眾聽呢張嘢幾錢先？3000幾。3000零蚊嘅，係啦，3000零蚊咧就喺香港買嘅。點解咁貴咧？可以升降嘅，係啦，咁就視乎翻你坐得耐可以企喺度玩電腦咯，係啦。呢個係咪咁諗㗎？係啊，坐得耐企下咁樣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就係可以。呢個就係嗰個升降。哦，咁我哋睇下每一樣嘢。嗱，啲寫字樓咧就，哇，都幾高㗎喎。係啊，不過我個 mon 會頂住就唔可以。去到呢度啊？可以再。我講真㗎。係啊，所以企喺度用啦，可以。我諗緊咧，下面可以當張床喺度瞓都得喎。所以整線嗰啲就好方便咯。認真，我知有升降台嘅，但係我唔知道可以升到咁高嘅。呢個大家應該可能未必試過。咁低咧有幾低？65最低，高我唔記得咗。哦，呢個真係好喎！我諗到呢有啲咩好處啦。嗱，呢張台就係小朋友寫字啦。係啊，啲人就話由細可以用到大，10年保養。呢一張台我知道應該有一段時間㗎，但係我第一次玩。係跟埋個櫃㗎？買啊，買嘅。哦，另外買嘅。哦，呢個幾好喎，呢個鐵嘅喎。係啊，鐵嘅喎。我貪佢細細地。佢鐵可以黐啲磁石嗰啲嘢喺周圍啊嘛。台灣牌子出嘅，因為台灣好多人用呢啲升降台。呢個你喺香港買定？香港買嘅，同呢張台呢間公司一齊。哦，呢個要幾人啊？呢個600幾。哦，咦 ？OK， 價值連城。睇下間房啦，間房咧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啦。嗱，呢度咧佢整咗2部冷氣嘅，一部冷氣呢度啦，一部冷氣嗰度。你係2個人住定3個人住㗎？2個。2個。咁呢間房你嘅？係啦。係啦。淨係瞓覺嘅啫。女士們梗係有自己嘅空間啦，即係阿爸都瞓喺度。係啊。阿爸就瞓呢度啦。你瞓喺呢個位置啦，真係用盡晒每一寸空間嘅。點解咧？上面擺咗一個薄櫃啦。成排咁樣去擺啦，我哋睇埋呢邊啦，呢邊就電視機櫃啦。我又發現咗喎，係冇梳化嘅喎，點解咧？係咪因為坐喺爸爸張床度？唔係，因為我就淨係會喺嗰度，佢就淨係會喺呢度，所以我哋即係呢個就係2個 mon 加埋一齊，
呢個就係兩個 mon。即係我哋平時都唔會坐喺 sofa。哦，所以就唔使要 sofa 啦，直情係大家如果唔用 sofa， 大家好獨立嘅。唔用 sofa 嘅朋友可以參考呢個動作啦，真係分得好清楚㗎啦。呢個就兩個 mon。係啦，一人一半嘅，你有冇發現？所以咧，成個獅子櫃咧都擺咗好多嘢嘅可以。所以其實成個空間都用到盡晒嘅。咁我哋另外啦，就再入去廚房裏邊睇下啦。入去廚房啦，我廚房其實都好靚喎。呢啲殼咧係咩嚟咧？就係包咗啲水喉啦。咁第日維修都容易可以整出嚟嘅。就換嗰啲飾面磚啦。咁同埋有個吊櫃咁樣啦。吊櫃下面咧就有一個燈帶啦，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呢個抽油煙機咧玩唔玩得㗎？我知你好中意玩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唔係，其實我中意玩之餘咧，我又話俾大家聽點解我要玩抽油煙機啊？因為其實我係試俾大家睇㗎。其實我有苦衷㗎，因為大家冇可能玩到咁多個牌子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可以睇下啲，聽下啲吸力，好嘈㗎呢個。聽下啲吸力啊，跟住之後睇下啲燈，有時間掣，咁個聲量都好犀利嘅，都有啲 feel 嘅，係啦，有啲 feel 嘅。如果你中意呢個就自己黑 sell 下啦，我哋啲唔係黑 sell 嘅，即係順便行個路過唔好錯過咁樣。咁呢個哇，呢個嘢真係淘寶嘅，呢一 set 嘢都係。哦，其實呢啲 OK 喎，嗬。哇，咁你呢個雪櫃都幾大個喎。係啊，諗住襯翻個白色啊！哦，都好靚喎，成個結構都咁啊，仲有微波爐啦。誒，點解唔係蒸焗爐咧？而家好興喎。係蒸焗爐。呢個蒸焗爐嚟㗎？係啊。真係幾時真係唔識真。我都未研究過。哇，喺咩料咁樣啊？真係有啲難度喎，幾十項我見到。咁我哋下面就擺咗個洗衣機啦。咁啊，其實成個格局都好順嘅。誒，咁上面啲掛衣通係諗住掛晒衫喺呢度㗎啦。係啊，洗衫諗住喺度，應該就煮飯就唔會煮㗎啦。哦，即係個爐係裝假舊。所以要微波爐咯。哦，個爐係裝飾㗎咋？係啦，用嚟煮麵㗎咋，用嚟煮麵。哦，用嚟煮麵嘅都着嘅。即係萬一打風要煮麵就先至煮麵。哦，好啊，咁我哋睇埋個廁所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廁所啦，始終呢個係1至2人單位嚟嘅，個廁所係固定咗咁大㗎啦，肯定啊。所以咧，佢有啲好適合呢個廁所用嘅洗手盆，大家睇唔到？雖然個 size 唔係咁大，但係啲嘢齊晒嘅，護巾架咯，廁所啊、洗手盆啊，所有嘢都齊嘅，有鏡櫃啦。咁你喺裝修呢個廁所嘅時候，有冇遇到啲咩難題？個地其實咧重新做過嘅，第一次做嗰個去水去得冇咁靚，都好啊！隔2日就即刻幫我哋重新再鋪過。咁啊，佢可以做埋個浴室寶啦。其實大家你睇下齊唔齊啊？試問你屋企有浴室寶有冇抽氣扇先？其實細嘅廁所咧都唔係一定裝唔到啲嘢嘅，係齊全晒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出嚟傾下偈先。咁喺呢個裝修期間啦，你會遇到啲乜嘢可以分享俾大家咧？我見你咁後生咧，應該未試過裝修嘅，但係喺個裝修期間裏邊，你同你爸爸係點樣去將呢件事情係完成咧？係啦，由開始揾公司先啦。其實我哋報價就唔係揾咗好多間嘅，因為即係睇咗你啲片都，多謝都其實都係睇中你㗎啦。多謝。我揾你報價嗰陣，我都係諗住，即係如果你係即係報過嚟係差唔多，係啦，我都係諗住抹失你㗎啦。好，thank you。即係其實報價都係會揾1-2間去 compare 翻啦，有時係因為其他都即係冇你哋咁仔細，即係詳細每一項嗰啲，你哋就每一項分清楚。多謝。我哋越寫得越仔細咧，後面加嘅項目啊，或者係令到你個變數咧係少好多。譬如我寫一個價10萬蚊，包啲乜嘢咧？咁每樣嘢其實中間都會衍生好多嘢㗎嘛。特別係電掣啦，首先我會話俾你每一個電掣係幾多錢嘅。咁我哋應該都有解釋過俾你聽啦。係啊。所以成件事你哋有做埋嗰啲圖，畫埋公仔，每個電掣點樣計咁。一啲咁嘅儲物櫃咧，係你自己一直想擺咁樣啊，定係睇咗好多唔同資料去做嘅咧？周圍睇啲片，跟住就揾翻同樣嗰個平面圖，跟住自己用啲正方形啊、長方形，再加啲實物圖，跟住就俾設計師，即係佢就幫我。幫你擺咗落去，咁啊大概咁嘅樣。係啦。咁啊，第一次裝修或者未裝修嘅朋友咧，可以知道喂，其實做一間屋，大家可以都以為剪少少圖啊、顏色配搭啊，或者你個間隔你想擺乜嘢，因為其實用家嗰個先會知嘅。做資料搜集，你做咗幾耐咧？都個幾2個月，嗰陣即係重點，我覺得唔可以睇同樣面積嘅單位。哦，重點係唔可以睇同樣面積單位。係啊，點解會咁樣咧？我覺得，因為你同樣面積未必有你可以抽細個面積嗰一 part， 又可以抽大面積嗰一 part。即係其實我呢個位咧，我係參考嗰啲人彈琴嗰啲位。梗係啦，呢個好明顯就係一個好霸道嘅位嚟㗎啦。係啦，即係我就見我啲人琴位係咁做喎，上邊有個入啲嘅櫃，兩邊又擺2個櫃。但係你霸道得嚟，我覺得真係幾好嘅。呢個係真嘅。我就係抄嗰啲人彈琴位啊。哦，喺個空間上面咧，你可以將間屋變咗間房，將間房變咗間屋，真係好似一
間好大嘅書房咁樣嘅，好多人都好似你咁未裝修過嘅，可能有家長或者爸爸咧，直情係喂阿女你搞啦呢樣嘢，我翻工啊唔得閒啊，係咪先？咁你呢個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好大壓力啊？都幾㗎，係啦，因為我老豆又好難搞嘅。開頭其實全程都係我 WhatsApp 就處理咁樣嘅，跟住後尾我真係頂唔住，我好敏啊！我之後我就即係已經唔同我哋公司同事傾啦，係啊，直情同我有睇嘅，咁叫你老豆係啦，講嘢我就俾晒佢講。哦，不過我哋後尾都改善咗呢個問題啊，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哋公司嘅同事啦，對答有啲唔係咁適當啦，或者做得唔係咁好嘅，呢個係真嘅。只不過係你一 feel 到唔好，我哋要去做翻去咯。跟住之後，你點樣將呢件事就行翻順翻咧？又過咗個新年就順利啲啦，即係。啲家私就即刻嚟啦！哦，跟住個啖氣就鋸曬啦，係啦，即係開始見到話都好多進度喎，咁就即係，但係之後嗰啲就即係逐件就揾下勁師傅就即係有咩問題，佢哋都有即刻解決到。係咁啊，頭先阿爸爸都係咁啊讚阿勁師傅啦，同埋佢個團隊咧話佢英明有嘅領導有方啦，但係佢又成日都唔出鏡啦，一陣間同我偷拍佢先，佢又縮埋。喺呢個關係裏邊，你同爸爸嘅關係會唔會好咗咧？嗱，其實應該有關係，因為起碼會講嘢多咗啦，鬧交多咗，鬧交多咗。咁究竟你鬧你老豆定你老豆鬧你啊？我覺得你鬧你老豆。我鬧佢㗎。小朋友唔好學啊！你哋解釋咗俾佢聽㗎啦，咁我睇得明，但係佢睇唔明，咁我就要再翻兜一次。話就話同屋企人鬧交啫，咁佢都起碼好有耐心。咁樣同我爸爸講翻嘅，所以做父母真係可憐。我同你老豆講嘅衰女。好啦，咁我哋再講啦。呢個成個流程裏邊咧，你會最棘係邊個位咧？最敏感就係我老豆唔聽我講嘢咯。哦，no！ 呢個嘢成日發生嘅喎，唔關裝修事喎。你出去食飯都可以啦，可以唔聽你講。有嗰個燈帶咧，我一開頭就話全部燈帶都要白光。咁第一嗰個咧，佢就即刻答 OK， 點知嚟到係黃光喎。其實有時工場係會出錯嘅，呢個係真嘅。跟住後尾換翻晒，都係啊，景師傅就即刻幫我換翻晒。哇，真係好光猛喎！我哋平時用開白光嘅，就唔慣係黃色咁樣。大家睇到白光嘅分別啦。點解會有白光同黃光咧？因為視乎你嘅用法啦。寫字樓咧，通常係會變咗自然光啊，即係黃白咁樣去嘅。好似有啲人想翻屋企純粹係休息啊、瞓覺嘅話，基本上咧就會用晒黃光嘅。但係喂，我唔係喎，屋企可能好多時候都要做嘢喎，嚇做功課或者咩嘅話，咁咪會選擇白光嘅。我都有問阿電師傅可唔可以用變色嗰啲嘅，但係變色嗰啲咧多數佢都係粗啲，同埋係黐上去嘅。如果你變色嗰啲係差唔多有成咁粗。同埋我見嗰啲多數都會再跟多一嚿嗰啲，係啦，就大嚿啲。所以你就最尾選擇咗呢個啦，啱自己用嘅就可以參考下意見啦。我哋呢個分享平台嚟㗎嘛。咁啊，去到埋尾啦，咁你會最開心係咩咧？成個都係貼近理想㗎啦。呢個1、2人單位咧，你裝咗2部冷氣機喎，咁你會唔會覺得其實會嘥咗好多錢落去咧？因為佢打鼻鼾係好嘈，所以咧，如果夏天咧就一定係要閂門瞓嘅。所以咧，其實一個家庭嘅用法啊，所有嘢咧，真係要嚟用家先知道嘅。因為我哋個設計嘅時候唔會預你有冇打鼻鼾㗎嘛，你明唔明？其實裏邊仲有一個櫃可以擺嘢添啊。咁女孩子咧要有地方擺嘢啦，好似呢啲擺公仔咁樣，我一睇到係知我嚟擺公仔啦。頭先你仲話唔係？我見到頭先咧廁所裏邊有扶手，點解會咁樣嘅咧？我哋兩個都論盡。其實扶手咧真係唔好理你個人健唔健康，但係要自己安唔安全，真係要睇下你有冇需要啦。同埋呢個細支就諗住裝定先，即係如果你再過多10年、20年啦，爸爸都老啦，咁就會啱，嗰個未雨綢繆。咁同埋咧，我見到一個好處嘅就係我哋掛毛巾先。好，今次直情指名啦！今次你對架勁師傅點先？覺得佢 very good 啊，勁師傅。有咩話要執佢都即刻派啲師傅嚟。你啱先講燈帶，佢都即刻即係有處理到執翻。Designer 咧，你覺得佢點咧？都 OK 嘅。邊個幫你㗎？阿蕉。阿蕉喎，呢個真係要睇啦條片。即係咁當然啦，我哋點解有時會講個名咧？就係
俾啲鼓勵下啊嘛。啱用嘅朋友咧就可以參考啦，唔啱用嘅朋友咧可以睇下啦。咁今日真係多謝你甄小姐，係啦，多謝，係啊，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想裝修同維修嘅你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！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家居分享影片嘅話咧，記得 comment、share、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。